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Joker。今日有啲時間，預先同大家講下呢個禮拜嘅英超賽事啊。一次過睇晒周六同埋周日嘅賽事。今日比較想講嘅呢，其實有3場波咁多嘅。分別係般尼對曼聯啦，賓福特對愛華頓，同埋曼城呢係主場迎戰諾定咸森林嘅。我哋先睇翻般尼對曼聯嘅賽事啦。曼聯最近個勢頹頹地，中路不斷俾人插咧，呢個就係不爭嘅事實嚟嘅。雖然喺歐聯度都叫做係其中一隊熱門嘅分子啦。但係的而且確近期個頹勢係仲響樹嘅。般尼嚟講咧，4戰就0勝1平3負。對曼聯啊，絕對一定係被睇淡噶啦。對上主場嗰幾場對曼城、阿士東維拉、熱刺場場都失3球或以上，亦都輸晒所有盤嘅。唯獨係上一場咧，作客咧係叫做和咗諾定咸森林啦，叫贏翻個盤啦。曼聯亦都連續輸咗5-6個盤啦。睇翻馬會嘅賠率啦，而家尚早啦，當然但係都可以講下嘅。馬會賠率咧就般尼咧就受讓半1，低水0.84，作客曼聯就0.92。但係呢個咧，我見咧馬會就未係太跟外圍，外面其他嘅博彩公司嘅情況。外面博彩公司就冇咁一面倒咧，係主隊低水嘅。呢場波咧，我自己覺得咧，你問我就讓半1嚟講咧，道理上曼聯係應該仲要偏熱咧，先至比較合乎個行情嘅。暫時睇落呢個盤啦，如果你問我啦，如果去到開波前咧，都真係可以咧，個盤都去到受讓半1。首先個大前提係個盤唔變先啦。如果轉咗受1球啊，等等咧，我就另作考慮噶啦。但係如果仲係受讓半1嘅話咧，作客嘅曼聯嘅賠率如果去到0.94至98呢啲區間咧，而主隊仍然係 keep 住0.8x 咧，我都係會去翻個般尼嘅主盤嘅。OK， 好啦，呢個第一場啦。另外有一場咧就係嘅賓福特咧就對住愛華頓啦，主場。賓福特咧今年其實就贏過1場嘅啫喎，踢咗成5場波原來。作客嘅愛華頓就5場輸4場啦，淨係和咗1場，攞到1分咁大把，入咗2球波啦。賓福特咧主場就對過熱刺，對過水晶宮、般尼茅夫一般般嘅對手啦。愛華頓亦都係麻麻地嘅，對啲對手唔算話咩強隊。暫時嚟講啦，就賓福特咧。讓半1啦，馬會主0.96，客就0.81。道理上咧呢場嚟講，賓福特讓唔讓得起半1咧都可以嘅吓。雖然就真係贏1場比較醜怪少許。但係個水去到咁高嚟講咧，睇下到時候咩環境啦。因為都仲有一段時間先開波嘅，都去到星期日凌晨呢個嘅12點半啦。即係聽晚12點半啦。我覺得咧，如果個水咧枕住係咁高咧，譬如話賓福特個水係枕住0.96或以上，而愛華頓去到開波前都講緊0.85以下啲水位咧，我都係會揀翻愛華頓嘅。OK， 好，最後一場啦，曼城就對住聽晚啦10點正啦，主場對諾定咸森林啦。5戰5勝啦，曼城。諾定咸森林2勝1平2負。上季咧，曼城主場6-0咧大炒諾定咸森林。OK， 諾定咸森林，但係作客贏盤贏得好犀利喎。對上3場英超就作客阿仙奴、曼聯、車路士贏晒盤嘅喎，雖然有其中2場輸波。曼城主場就讓2球2球半。高水0.98，作客就0.79。呢個當然要留意住係咪咁嘅走勢啦。同埋上一次我都記憶猶新啦，嗰場對富咸我就都勸大家
試一試個富咸，點知咧半場前整球越位啊，當冇越位咧，整咗個2-1出嚟。如果半場1-1入更衣室咧，又係嗰句，我都好有信心咧。富咸係輸唔到2球以上嘅。咁話點都好啦。咁啊，曼城咧，我發覺咧呢隊波咧就經常有啲估佢唔到嘅表現嘅，即係話莊家都估佢贏唔到咁多粒咧，佢又俾數夠3-4粒俾你，仲要咧經常係臨尾10分8分鐘咧先懟你1-2粒咧，嗰下激到你死嘅。咁所以咧呢場咧，雖然我係會偏向支持諾定咸森林啦，但係基於曼城呢隊波都幾神經刀啦，唔覺意又亂咁入2球世界波啊嗰啲就時有發生啦，或者球證亂追12碼又有咁所以呢場咧，我雖然我精神上係支持作客嘅諾定咸森林，但係我可能咧係會避一避啦嚇，即係見曼城個勢咁盛，咁啊可能對上亦都唔係咁順奶同佢對家嘅時候，咁呢個可能會 hold 一 hold 啦，自己個人嚟講。但係你問我嘅話，我就係撐客隊啊，以呢一個嘅賠率走勢嘅話，好啊，咁啊今個禮拜嘅呢一個英超嘅一個預告啦，或者一個分析去到呢度先啦。咁啊其餘嚟講咧都幫手買一賣廣告啦。咁啊有呢一個嘅方 Sir 或者方展博嘅一個足球戰記啦。咁啊都係開咗冇耐，上個禮拜5先至係開始咗呢一個嘅 Telegram 嘅一個頻道啦。咁啊都戰績都唔錯嘅，咁啊20零場波啦，咁啊自己可以睇睇一陣間嘅一段片啦。如果係有興趣咁啊，盡快加入啦，因為唔擔保呢啲咁嘅群咧係可以營運到幾耐啦嚇。咁啊，亦都係免費，亦都係老老實實咁樣，即係無論贏輸都係擺晒出嚟噶啦。咁啊冇問題啦，即係如果有興趣咁就把握機會咧就去加入。咁啊詳情咧可以留意翻一陣間嘅一啲片段。好，咁啊今日去到呢度先，咁祝大家有一個愉快嘅一個英超週末，咁啊都幾多波睇下嘅。咁啊大戰就星期日嘅阿仙奴對熱刺啦，咁啊大家可以留意啦，睇場好波啦，9點正唔使捱眼瞓。就咁先，再見。